大家好，歡迎收看校園電視台。各位觀眾，今集有一個新嘅節目，就係 AI 新勢力。唔講咁多啦，去片。大家好，歡迎收看校園電視台 AI 新勢力。而家好多人都談論緊 AI，但係你知唔知道學生應該點樣用 AI？今日我哋就嚟介紹呢個 AI Apps Copilot。先嚟啲小知識 ，Copilot 係由全球科技巨頭美國嘅微軟公司 Microsoft 開發嘅，佢結合咗 OpenAI 公司最強大嘅 GPT 模型。簡單嚟講，美國微軟公司為大家提供人工智能應用程式。鄭同學，你可唔可以翻譯下你學習上點樣用 Copilot？可以啊。我今日第一個要介紹嘅就係溫習英文嘅閱讀理解。首先，我哋可以輸入然後佢就會生成一篇英文嘅閱讀理解。後面佢有時會俾啲題目你做。如果你上面篇文章有唔識嗰啲問題，譬如你問佢呢一個詞語係咩意思，佢就會解答你。下面仲有例句，然之後問題你做完嗰陣時，你就可以同佢講，佢就會逐一俾答案你。如果你有錯嘅話，你就可以同佢講。如果你問佢可唔可以解釋一下，佢就會同你講道問題加答案，佢就會俾埋個意思入邊，佢就會講文章入邊有一句，譬如你嗰度題目呢，你係需要嗰題揾到答案嘅，佢就會同你講，之後佢就會俾埋個正確答案你。無論我喺中英數常，我都會用 Copilot 呢個 AI app 嚟問佢啲嘢。例如呢啲，你可以問一道問題，然後叫佢解答。不過 Copilot 呢個 AI 雖然好勁，但係有時佢都會亂噏嘢。冇錯，老師成日提醒我哋 AI 俾嘅資料一定要核實，佢可以俾你靈感，不過唔可以幫你寫晒所有功課。我哋要做 AI 嘅主人，而唔係奴隸。如果你有咩想特別知道嘅 AI Apps，歡迎留言俾我哋知道啊！下一集我哋會介紹專門生成圖片嘅 AI Apps，唔好錯過咯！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歡迎收看星光舞台。今集為大家表演嘅係3年班嘅金婉容同學，鋼琴曲係年少有為。大家好，我係3年班嘅金婉容，今日我要表演嘅係年少有為。
今集節目就完啦，拜拜拜。